車㗎。係啊，你而家好中意做運動頂啦。其實咧我都好中意嘅。呢張咧係我卡片啊，得閒 call 你喺度做乜嘢啊？而家唔使做嘢啦。Hi，我係 Angela，歡迎加入 PTSD。你好，請你飲啊！我有咖啡啊。我呢杯唔同㗎，飲咗包你翻尋味。Thank you。我戒指啊！戒指？咩戒指啊？莫非係結婚戒指？係啊。你結咗婚㗎啦？你冇落邊買你咖啡飲啦。哇！你睇啱啦，嗱聲幫我買隻戒指啦。社會嘅敗類，人渣！你一個人溝晒啲女得啦，唔使照顧啲兄弟㗎啦。關我咩事啊？我都係受害者嚟㗎。你啊，當年我哋喺大學嘅時候，你係網球王子，我次次同你打完雙打之後咧，我淨係等你應酬完啲女啊，我都等到花兒也謝了。估唔到10年之後，我仍然要活喺你嘅淫威之下。我隻戒指啊喂！我今朝撻嘅，喂，你知道為什麼嗎？我就要俾你睇下出面嗰班妖孽嘅真面目。你頭先見到㗎啦，唔係個個爭住想嗒你，就係爭住俾你嗒啊！誒，快啲帶翻佢啦，帶佢之後辟邪擋煞，阿彌陀佛。我心你講嘢冇咁衰啊！喂，記唔記得我哋讀書嘅時候學過句成語啊？3個女人一個墟。呢度啊有幾十個墟啊！我次次開會嘅時候，哇！我耳仔都明埋啊！我就嚟去 camp 工商㗎啦。咁你明知陰盛陽衰㗎啦，你仲入行？就係諗住陰盛陽衰係冇死啦，好似皇帝咁啊，後宮佳麗3000，得一個皇帝，係咪應該佢食晒啊？點不知啊，呢度啲人全部都不是人來的。唔怪得你當年咧歷史科未試過合格。皇宮入邊咧，除咗佳麗同皇帝之外咧，仲有太監㗎。閹埋你做太監啊！喂，提醒你啊，小心嗰條鯊魚鰭啊，食人唔甩骨㗎。你話 Jackie？當然啦。雖然 Lava 同 Stella Young 各有各嘅 year plan， 都定晒所有嘅宣傳，但係大家都知道 Lava 一直面對嘅就係品牌老化嘅問題，而 Stella Young 當務之急就係站穩腳步。所以今日開會就想睇下大家有乜嘢修訂嘅方案，幫到兩個品牌。我贊成兩個品牌夾埋一齊做宣傳。嗱，第一，我哋清楚俾顧客知道 Lava 同 Stella Young 咧係姊妹品牌。第二，我哋可以結合資源，從中我哋慳返好多 budget 㗎。但係呢兩個品牌形象相距咁遠，咁怕唔怕好難定位啊？唔怕嘅 GM， 而家只不過初步構思啫，細節咧我哋可以慢慢商量嘅。誒，我驚到時啊搞到兩頭唔到岸啫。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啊！大家都知道啦，百貨公司 Lanka 咧手上邊有好多國際知名嘅時裝品牌嘅。嗱，高貴大方嘅牌子又有啦，標榜年青女性力量嘅牌子亦都有。而且 Lanka 每年都會搞啲花生 show 去宣傳呢啲牌子最新嘅系列嘅。我覺得我哋可以參考下外國嘅 fashion week， 同佢哋搞個 crossover， 由我哋負責佢哋嘅 show 嘅化妝。以 Lava 就走成熟嘅路線 ，Stella Young 走後生嘅路線，各有各嘅定位，同時亦可以俾到人有高貴成熟嘅一面。我同 Lanka 嘅人咧都有啲交情嘅，我可以試下搭用。Good 啊，有創意又有人際網絡，真係總公司揾你過嚟做我哋嘅 marketing director 咧，真係我嘅福氣啊！其實 idea 咧係 Jackie 諗出嚟先嘅，我只不過順帶俾啲意見啫嘛。誒 Jackie， 不如一齊食啦！其實正話你唔使特登將個功勞歸翻俾我啊，我係有呢個人，始終會有人知嘅。Surprise！
喺度嘅？掛住你掛住到食唔落飯嘛，咪嚟揾你咯。我同事嚟嘅。唔緊要。點啊？使唔使幫手？喂，唔使啊，我嚟啦，男人之間咧，污糟啊！得㗎啦，唔使客氣啦。唔緊要啦，你係我老公啊，佢個同事咪我同事，我叫伊達，你咧？ I'm Jackie，nice to meet you。不如我哋一齊坐啦。我唔啦，我啱食飽晒，下次啊。哦，拜拜。但係佢好似就咬咗兩啖啫。可能我混低啦。我哋分開公司做嘢啫，我哋唔係分開啊嘛。你份人事業心重啊，我哋分開做嘢，咪即係以後各有各忙咯。哇，幾多女人可以愛情事業兩兼顧啊？我就唔信我唔得啊！喂，喂，係我啊，今晚得唔得一齊食飯？唔得喎，我好忙啊。但我真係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同你傾。我知你忙，不過我哋3個月冇見㗎啦，早你1晚時間都唔係好過分啫。既然係咁嘅話，唔使等今晚啦，就呢個 lunch time 啦，你嚟我公司樓下等。我喺對面餐廳定個位。唔好嘥時間啦，有咩同講？呢度好似唔係好方便。我要同你分手。喂，我哋兩個之間冇乜嘢好傾。你咪最需要俾個原因我點解？個原因咪就係我冇時間陪你咯，你可以揾第二個陪你啦。我哋咁多年感情，就係嘥咁多時間咯，我唔想再嘥落去啦。好啊，分手。佢居然真係同我狐狸精結咗婚，如果俾佢知道我而家連男朋友都冇，咁我會好冇面。明明係佢對我唔住噶啦，仲喺我面前晒幸福咁，呢個世界根本就冇公理噶。喂，你發雞盲㗎？上水行遠啲啊！你開咁快，你趕佢死啊！我係中意企喺度啊！我就係中意喺度原地踏步，點啊？咁中意企啊？你企一世一笨。深圳等救製衣廠副廠長沙元彪，巴閉啊咧！加你阿哥咧一卡傍身，全廠打橫行。哇！睇你個樣咧，你真係以為你入股舅父間廠啲錢係你自己個嗬？乜唔係咩？我意思即係話咧，如果平時冇阿媽幫你儲定啲錢，以你嘅大洗法，你邊有可能有今日啊？白切雞啊，你最中意食㗎。哇！呢嚿雞真係貴喎。都唔知有咩值得咁開心嘅，得個3000蚊人工，要管3000個工人，即係1蚊一個工人。你個細佬啊，真係唔熟唔食。細佬啊，點會阮標啊？我嗌咗佢好耐啊，佢先肯俾機會俾阮標咋。咁即係調過嚟賣啦。老豆啊，舅父間廠唔細㗎，而阿哥雞碎咁多錢，根本就唔夠入股。舅父肯每個月扣佢啲糧當俾佢入股，已經俾咗好大面阿媽㗎啦。嗱，妹又講得啱啦，唉，老豆咪咁短視先得㗎。舅父應承過我，年尾就出花紅俾我㗎嘛，到時買樓買車得㗎。老婆揀定豪宅。你啊冇份工做一場啊，我聽住先啦。今時點冇往日啊？加我老闆階層喎，邊個夠膽炒我魷魚啊？我家事業又有，家庭又有，見親都係達官貴人。啊，無論思想層次、眼界升晒咧，我家調翻轉頭啊，擔心阿妹你啊。你擔心我？唉，公字不出頭啊嘛！你又冇本事又老闆，我建議你咧揾張長期飯票穩陣啲。你顧掂你自己先啦，老闆。唉，
我點會淨係顧自己唔顧你啊？嗱，我間廠咧有幾個管工咧幾好樣嘅，幾好樣嘅管工，好樣嘅管工少有咧，你都覺得筍咧啊？哦，你講緊嗰阿公啊？我上次喺呢間廠見過佢，年紀係大啲，50歲到。你咁上下啫嘛。阿女你都唔細啦。你睇下你阿公幾錫你啊？不過而家好多女仔都興北上揾老公啊。夠啦，我份人好自量嘅。既然你哋有公咁好條件嘅話咧，我怕我高攀唔起。咁快食飽？哇！咁嘅味啊！吓？過期檸檬茶？莫非物似主人形？踏出一步，美滿人生。沙小姐啊，好歡迎你成為我哋婚姻介紹所嘅成員。你個資料度咧，年齡嗰度唔係幾清楚。請問你係30幾歲咧？35歲。咁你有啲咩擇偶條件咁啊？其實我真係冇咩擇偶條件嘅咋。年紀方面咧，我唔想佢超過45歲啦。你知啦，年紀咁大嘅話咧，同我有代溝㗎。嗱，唔好矮過我啦，或者孱弱過我。你知女人咧始終中意男人保護㗎嘛。嗱，雖然咧男人啊唔係講樣嘅，不過望上去咧，起碼都要五官端正，最好咧就有份正當嘅職業，收入穩定咁樣啦。嗱，如果人工低過我嘅話咧，我唔介意嘅。如果只係少少嘅話，至於呢個男人係咪離過婚，又或者係死咗老婆嘅話，我都可以接受嘅。不過咧，最好就唔好有細蚊仔咯，因為我始終咧未有呢個心理準備，咁快做人後母啊！嫖賭飲蕩追，一飯都唔能夠掂。啊，仲有最重要就係學歷不能低過我，學歷低過我即係寵過我啦，我絕對唔能夠接受同啲寵人喺埋一齊嘅。你話生活上有啲品味，談吐上帶啲幽默感或者風趣咁。咪住，我諗你唔係幾明白你自己嘅處境啊！好明，如果唔明嘅話，我點會踏出呢一步啫？你唔明咧，你睇咗呢個圖你就會明噶啦。嗱，呢幅咧就係女人價值圖。16歲嘅時候咧就直線上升，到咗20歲啊就去到最高點。到咗25歲就每況愈下，到咗35歲啊就戲劇性咁急跌。你睇下，40歲就近乎零噶啦。嗰啲男人啊上嚟我哋婚姻介紹所想揾個伴侶，就為咗生兒育女。女人嘅生育能力啊就隨住年齡嚟下降嘅，你明唔明啊？明。香港嘅人口比例咧，男女就唔得平均嘅，就好似我哋婚姻介紹所咁啊，我哋嘅比例咧就係8:1，係8個女人爭1個男人啊！所以咧，而家過咗25歲嘅就叫做中女啦。但係呢啲男人啊，20歲到40歲啊，佢都想揾個18歲㗎，仲要卜卜脆㗎。你話女人年紀越大啊，個競爭能力係咪越跌咧？你明唔明啊？明。你而家咧就喺呢一點度，好快脆就嚟到呢一點㗎啦。如果你啊仲係咁揀擇，咁多要求，我怕我哋幫唔到你啊，明唔明啊？明晒。Good， 我睇你個樣咧就知你今次真係明晒啦。好，我同你重新輸入過啲資料，你有啲咩要求咁啊？男人一個，呢個要求合乎我處境啩 ？Good。你哋份計劃書我已經睇過，個 idea 相當唔錯。不過你哋嘅競爭對手差唔多全部都喺我百貨公司裏面設立專櫃，我唔想因為一個 show 而得失佢哋其中一個。你哋應該明白我意思啦。明嘅。我哋明你意思嘅。
最鬼憎人問我明唔明㗎啦。爹哋啊，我等咗你好耐啦。爹哋要做嘢㗎，皇帝女。一係咁啦，一陣你喺商場揀翻樣嘢，我送俾你補數。幫你介紹啊，我個女 Kitty。Hello。係。係。啊係啊，爹哋啊，不如咧你陪我買咗粉底先啦。上次咧我唔用嗰隻粉底咧，搞到我塊面生晒粒粒啊。係咩？好翻未啊？ Kitty 啊，我哋 Stella Young 咧有一個新嘅粉底，係控油兼防敏感嘅，而且佢 highlight 效果咧仲可以修飾面型添。你冇試過啊？我即刻帶你去 counter 試下。嚟嚟嚟，跟我嚟。爹哋行啦。呢隻粉底咧，真係影到我塊面瘦咗好多啊！我要買晒佢。冇問題，最緊要你中意得啦。你哋公司啲化妝品咧咁好用咧，我要介紹俾我啲同學用至得。睇嚟你公司個 product 真係唔錯噃，我個女好奄尖㗎，平時好少讚人㗎。凌生啊，我估有好多咧，好似 Kitty 呢啲咁有品味、有消費能力嘅女仔咧，一定會對我呢個 crossover 嘅 show 好有興趣。乜你哋會同我爹哋搞 crossover 咩？係啊，好啊好啊。凌生啊，你睇下 Kitty 嘅反應就係最佳嘅證明啦，你不如再考慮下。乖女啊，你真係認為你啲朋友同同學會中意呢個 event？ 梗係啦，到時啊，我仲要叫埋超蓮啦、超雲佢哋一齊嚟睇添啊！希望我哋合作愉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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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ackie，阿叻，我啱巡鋪咁啱撞到你哋添。凌生，好耐冇見啊，你好嘛？我好好啊。Very good。Oh my dear，唔好話俾我聽，呢個係你位千金 Kitty 啊 ，She's so gorgeous。呢個係我小女 Kitty。Oh, she's so sweet。你知道嘛？你個樣咧真係好配合 Stella Young 嘅 fancy image 㗎。你望下後邊啦，你同佢 image 嗰個樣一模一樣樣㗎。我真係可以做 model？No problem。其實咧，我都好想試下行 catwalk 㗎，不過咧我都唔夠瘦。傻女嚟嘅，外國啊大把大碼 model。總之今次 crossover 咧，你一定要幫爹哋做 model。你一定得㗎。如果總公司知道我哋用 Kitty 做 model 嘅話咧，一定會話我哋破壞公司嘅品牌形象。好彩我哋說服咗阿凌生同 Kitty 話 Kitty 係我哋嘅秘密武器，叫佢哋唔好將呢件事公佈出去咋。更好彩嘅係 GM 啱啱出咗 trip， 如果唔係嘅話 ，Angela 肯定第一時間去告狀啫。嗰位 Auntie 啊，提議用 Kitty 做 model， 擺到明就係整蠱啦。嗰位 Auntie 啊，唔害人嗰日啊，你都唔係好得閒嘅啫。你又想講咩衰嘢啊？開緊會㗎。對不起，嚇，我哋講翻正經嘅。BB， 除咗 Kitty 呢啲網上邊流傳嘅相之外，其他嘅八卦雜誌有冇佢啲資料啊？哦，其實咧 Kitty 由細到大咧都係肥妹仔嚟嘅，兼且咧佢仲好貪靚添。周不時啲雜誌都影到佢，一方面咧就走去做運動，另一方面咧就自己買啲增幅係咁塞落個口度喎。佢仲話咧減肥就係佢嘅終生事添。哦，雖然我哋唔可以拒絕凌生啫，但係我哋可以叫 Kitty 知難而退啊嘛。Are you ready? I'm ready. Good. 由今日開始，你就遠離呢啲誘惑，馬上開始我哋地獄星嘅特訓。我試過好多次㗎啦，冇用㗎。今次唔同，因為今次嘅目標好明確，就係呢件衫。哇！件衫好靚啊！20磅，你只係需要減20磅，你就即刻着得起呢一件衫。得咁短時間，點減20磅啫？如果你覺得自己應付唔嚟嘅，而家放棄你得知嘅。我唔會放棄㗎。好，我哋馬上開始特訓。好，咁係咪玩跑步機啊？我平時喺屋企有跑慣嘅。你有
聽過地獄有冷氣嘅咩？咁地獄喺邊啊？呢棟大廈總共有60層，每層有48級樓梯，總共係2880級啊！加埋200尺嘅保鮮紙，包保可以極速消脂。我驚我會猝死喎。除非你哋陪我一齊跑啦。阿 Nick 陪你跑得啦。我一個 Kitty 暈低，我話孭佢唔起，咁我哋一齊暈低，你又孭我哋兩個唔起，咁所以淨係你一個陪佢跑就最安全啦。你點啊？你冇嘢嘛？哎呀，唔好搞我啦，好眼瞓啊！喂，唔望 Kitty 半路中途捱唔住，要個衰人孭佢翻屋企。喂，過嚟幫手，好辛苦。哇！你搞成咁啊！幫手。咪住！喂，你都搞成咁，咁 Kitty 佢咪一定捱唔住？佢一定去搭 lift，我哋先個 lift 口接住佢，我哋就可以帶條道理幫佢出局。你啊，快啲打電話俾我爹哋啊！哦。喂，爹哋啊！哎呀，佢哋好衰啊！佢哋俾人揸住保鮮紙跑60層樓梯啊！我真死你啊！都係爹哋最錫我。我知點樣同佢哋講噶啦。咁我哋之後做咩運動啊？由於距離我哋個 show 嘅時間已經越嚟越短，所以為求達到目的，我哋點都要走少少嘅捷徑。嗱，只要你將啲蟲吞落肚，佢就會將你體內嘅營養吸得一乾二淨，到時你想肥都難啦。唔使驚喎，到你減完肥啦，咪食翻啲杜蟲藥落去咪得咯。嗱，又係你自己話想做 model 嘅，我哋兩個都係想幫你啫。想幫我？咁你哋吞俾我睇先咯。冇問題，佢吞俾你睇。又係我。你諗緊我啊？你哋都唔敢吞啦，擺明就係想整蠱我啊！我要話俾爹哋聽。唔好啊！等等。nice。車嚟車佢去醫院啦！好白姐唔係俾佢啊，係俾我。我條蟲喺個肚反下。喂，阿哥，你冇事啊嘛？喂，今朝有冇攞油痕啊？你把口痕啊？唔係啊，啲人話咧，我啲蟲蟲啊，好中意朝頭早喺嗰度走出嚟做晨運㗎。你仲講風涼説話？呢單嘢本應你啃㗎。我本來都好想體驗下㗎，但係你又話我口臭，驚我得罪人，俾我去啫嘛。點啊？我同 Jackie 咧諗住嚇下 Kitty 嘅啫，點知你同個細路女一樣咁冇知識嘅。蟲飲食落肚啊，係會俾胃酸消化㗎嘛，只有蟲嘅卵咧先可以避過胃酸喺體內繁殖嘅啫。咁大條道理嘅？蟲先有咁大條啫嘛。咁你去醫院？條蟲污糟㗎，食咗落去肚痛啊！哎呀，條蟲可能未落到你個胃，已經產咗卵㗎啦噃！哇！咁就更可怕啦！第時喺個肚臍嗰度好似異形咁走出嚟，插佢嗰度捐出嚟，哇！你生不如死啊！喂，你跑到嚟問下你。放心啊，冇事啊。
我唔係嚟問候你嘅噃，我只不過想嚟睇個 show 嗰啲贊助傾成點嘅啫。係唔係鯊魚期？大家一齊做嘢，佢又搞到入廠又拍蟲咁，你又身光頸靚，你一啲表示都冇嘅。你真係有所不知啊！人哋份人工包咗噶嘛。哇！你講到佢好似欠咗你咁啊！就係條蟲係我自己話食嘅，唔係佢寫俾我嘅。嗱，你聽到啦？人哋知道自己咧就理虧在先，想做翻啲嘢出嚟，令自己好過啲啫，係嘛？你有咩理虧？我諗佢係話食蟲條橋係我諗出嚟嘅，咁我自己食翻都好應該咁咯。唉，我而家冇嘢望啊，我就係希望阿 Kitty 知驚，咁放棄唔做 model 啫。哇！佢都嚇到當場暈低咗啦，咁都仲唔知驚啊Good morning。早晨，早晨。早晨。係啊 ，sorry 啊，本來咧我見到你食嗰條蟲落肚咧，我都想試下㗎。不過咧，我爹哋點都唔肯俾我食啊。至多我哋今日跑多幾層樓梯報翻數啊！好啊。陰公咯 ，Kitty 就話大把脂肪、大把青春燃燒啫。你睇你哋兩個，哇，真係乾燒柴咁樣喎，燒炭啊，直情係。再係咁耐啊！唔係 Kitty 最終減肥成功咧，就係我哋減到虛脫冇命翻工啊Kitty 真係減到嘅，你哋犧牲都算值得啊！咪再 BB 話佢啊，年年喺度減都減唔成㗎。哦，到底係有咩死穴啊？啊，今期雜誌有佢喎。嗱，你睇下呢個 Daniel。Kitty 嘅男朋友，其實佢哋咧由細玩到大，青梅竹馬嘅。話説咧，Daniel 後生嗰陣咧係一個又強壯又 sporty 嘅運動型男仔嚟㗎。因為驚 Kitty 自卑喎，於是咧地獄式增肥，由6嚿腹肌變為1嚿腹肌。本週刊嗰度咧話係富豪第二代，自己將啲相掟咗上網嗰度㗎，你睇下幫唔幫到手？喂，呢度仲講咧 ，Kitty 喺自己個 blog 嗰度咧放咗佢同 Daniel 啲相，話佢自己咧好快會同 Daniel 去外國讀書喎。俾着我做乜鬼 model 啊？着婚紗好過啦。咁究竟算唔算係 Kitty 死穴啫？諗緊。喂？你哋又幫我作古仔啊？我唔理係邊個作嘅，佢既然咁有堅力嘅，你叫 contact 我啊，等我介紹俾 marketing 啊。唔該。啲娛記收到風啊，話 Kitty 會幫我哋做 model。Angela Auntie，唔好話我話，聽日 GM 放完出翻嚟咧，佢一定較啱時間咧入去告狀㗎。呢度啲甜品唔係咁好，都係唔及長島 coffee shop 嘅 cupcake。啊 ，BB 啊，聽日同我 book brunch 2位。知道。哇，你仲有心情聽日嘆 brunch 啊？定係你已經諗到方法點樣向 GM 拆掂呢件事啊？嗱 ，GM 嗰度咧就等我拆 ，Kitty 嗰度你哋自己諗。Cash 太，哇！做咩你今日咁晏先翻啊 ？GM 啊，打鑼咁揾你啊！點啊？睇下今日書一頭條未啊？未睇啊？我讀俾你聽啊！靚卡太子女榮任靚模 ，Lava 挑戰觀眾視覺極限啊！點啫？係咪真嘅啫 ？Angela， 我諗你唔記得咗，呢啲係我哋 brand 自己嘅事，係 confidential 噶嘛。哦 sure 我梗係會知啦。不過我人心地好啊，想提下你哋咋。總公司知道呢單嘢之後啊，係咁炸 GM 型啊 ，Cash 太啊，你真係要好自為之啦。我不嬲都知道 Angela 好關心我嘅，多謝你為我做咁多嘢。No problem。哎 ，Cash 太，你翻得嚟啱啦。GM 啊，你而家係想揾 Cash 太咧問佢 C1 頭條呢單嘢啦，我啱同佢傾緊啫嘛。C1呢啲過晒期㗎啦，肯定流料嚟嘅。你點知啊？頭先我啲朋友啊起勢打電話問我，究竟 Lava 個 model 咧係紅姑啊柏芝啊定係慢咗喎？喂，原來啊嗰啲電視同埋娛樂新聞咧影到 Cash 太你啊同佢哋長島食飯啦，又去 shopping 咁喎。阿 GM， 我諗你搞錯咗啦！人哋紅姑一早嫁咗人上咗神台㗎啦，影壇巨子林珊都請唔到佢出山啊！你得咩？哦，我哋啲老友聚下舊啫嘛，我諗係啲娛記作多咗嘢咋。唔係嘅，唔係嘅，你唔好同我賣關子啦。Lava 個 model
係邊個啫？紅姑啊、柏芝定曼玉啊？邊個先係你嘅秘密武器咧？哎呀，你哋唔好咁啦，我都話我哋係老友聚舊。哎呀，GM 啊，咁講到明係秘密武器啦，咁講咗出嚟就唔係秘密啦。係，冇錯，講咗出嚟就唔係秘密武器啦，係咪？冇錯，講得啱。Angela， 點解唔見你有啲咁有份量嘅 artist 同你嚇聚下舊咁嘅咧？冇辦法啦，我年紀冇咁有份量啊嘛。等睇你嘅秘密武器嚇。好。哦，奶奶。Honey。Honey，奶奶你咁夜仲過嚟？鄺龍話你唔舒服，唔嚟我度食飯咯，咁我咪跟佢過嚟睇下你咩唔舒服啊？係啦，點啊？有冇睇醫生啊？唔使，頭先見作嘔作悶，心口翳一翳咁啫。作嘔作悶，心口見翳，你停咗未啊？梗係未啦。未停，即係仲有啦。咁你過咗未啊？咁嚟咗未啊？成個禮拜未嚟啦。阿媽，你哋講緊咩？我哋講緊啲女人嘢啊，又未到更年期，又遲咗個幾禮拜，哎呀，10成10係啦，好咯好咯，祖先保佑，菩薩保佑，家山有福咯。奶啊，呢2日咧我出邊掛住應酬啊，日食夜食，我諗係消化不良咋。切，你不嬲都有應酬㗎啦，又唔見你話有消化不良，呢次係遲咗個幾禮拜喎，又點計先？冇錯㗎啦，一定係有咗㗎啦。點啊？Honey啊，Honey，大肚婆作嘔咧唔緊要㗎，你記得咧聽日帶佢醫生嗰度作產前檢查，佢唔細㗎啦，小心啲好。阿媽，你唔好估下當真先得㗎。唔使估㗎，你買支驗孕棒咪知咯。Honey，咩事啊？Honey啊，個廁所冇水，我度裝緊水啊。得，你等我搞嚇。哦。Honey，咁樣驗唔到㗎。你仲未瞓啊？頭先上嚟嗰陣時，我就知道自己 period 嚟咗啦。Sorry 啊，我背住你啊，搞埋晒啲咁嘅嘢。你都為我好啫，鬼叫我咁多年都唔爭氣咩？其實我係真係冇乜所謂嘅，不過咁阿媽講到甩甩實咁係嘛，我諗住試下咯。試乜鬼啫？係唔試，試乜鬼啫嗬？唔試啊！好啦，啲嘢都9、9、10啦。喂，遲到成個鐘㗎咯噃，真係千金小姐咁款喎。啊，就到㗎啦，就到㗎啦。唉，到啦 Kitty，sorry 啊。點啊？我嚟遲咗啊！我唔知咧，喺屋企跑過嚟咧，要成2個鐘咁耐啊！咩話？你屋企跑嚟呢度？係啊，把握最後機會減肥啊嘛！會有熟人咪已經開始咗啦。我件衫咧，唉，唔緊要。嗱，呢日跑到成身濕晒咧，不如去 bathroom 沖個涼，再出嚟試衫好唔好？我同你去。死啦 ，Daniel 啊！你話咧佢會唔會已經知道咗我呃住佢減肥做 model 呢件事啊啦？未必嘅，你咪自己嚇自己啦。喂 ，Daniel 啊，咩事啊？我咪講咗我唔舒服咯。哎呀，唔使啦，我費事傳染俾你嘛。咩啊？你已經到咗我屋企門口，做咩唔打個電話俾我先啊？唔啊，人哋都話唔要見你咯。啊，我食咗藥好眼瞓啦，我而家想瞓覺啊，我遲啲再打俾你啦，拜拜。
死啦！你話佢會唔會係都要入屋探我㗎？哦，唔會嘅，唔會嘅。誒，最緊要你沖咗涼先，沖咗涼先嚇。係啦，唔好諗咁多，沖涼先啦。我帶你浴室啊嚇。喂 ，Nick，Daniel 已經俾咗電話 Kitty 啦。得㗎啦，我知點做㗎啦。好啊。喂，係啊，我到咗凌生屋企門口㗎啦。咩啊 ？Kitty 自己過咗嚟 rehearsal？哎呀，早啲講啦，咁我唔使過嚟啊。誒，先生，你識得阿 Kitty 㗎？你係？哦，唔好意思啊，我係 Kitty 嘅男朋友，我叫 Daniel 啊。啊，頭先聽你講咧，話 Kitty 做 rehearsal 喎，係咩 rehearsal 嚟㗎？好，我哋公司請咗佢做 model 啊嘛，佢呢2個禮拜都會積極減肥㗎，你唔知咩？哦，係咧，唔知可唔可以帶我去探班咧？得，冇問題。搞咗成日，搞掂未啊？我着到㗎，我減咗咁多肥，我點會着唔到啫？你哋快啲嚟幫拉埋條拉鏈佢啦！好，啲啊！先條啲先。嚟，嗱，準備啦！1、2、3，吸氣！到阿 Kitty 啊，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勉強咁啊？我唔信，我唔得，再嚟啊！好，嚟，好啦，走啦，OK， 1、2、3，鬆，鬆，拉到啲，細啲，夾到流血啦，唔好拉啦，不如。唔緊要啊，流血就流血啦，繼續拉啊！哦，嗱，再嚟㗎啦嚇，跟住啊！1、2、3，呀！一次啊，唔緊要啊，繼續拉啊，唔使理我啊！Jackie 啊！俾次機會我啫，我都係想靚翻次啫嘛。我知㗎，人人都喺背後笑我係豬扒㗎，笑我次次減肥都半途而廢。但係我今次真係好俾心機㗎啦，我2個禮拜係冇食零食㗎啦。我又依時又去做運動啦，我去邊都唔搭車㗎，點都要跑過去。但係點解個天一次嘅機會都唔俾我？Kitty，Daniel，小心啊！睇下你啊，真係攞苦離身啊！我知㗎，我知你實唔會支持我減肥做 model 㗎。係啊，我一定唔會支持你㗎，我唔會支持你自取其辱㗎喎。你睇下你而家似咩樣啊？我知我而家未係最 fit 㗎，但係你俾多幾日時間我啊，我得㗎。減肥，成日都話減肥。當日我為咗你啊，谷肥自己30磅。點解你到而家都唔明白我對你嘅苦心啊？係啊 ，Kitty， 你睇下 Daniel 幾為你啊，你唔好辜負佢啊！阿 Daniel 啊，你又唔使咁衝動嘅。你知唔知阿 Kitty 為咗今次呢個 show， 佢付出咗好多㗎，就好似呢條裙咁啊！你正話唔喺度啫嘛，佢有啲毅力啊，足以令我哋啊全部人都好感動㗎。你做佢男朋友，點解你唔可以俾少少鼓勵啊，支持下佢咧？搞咩啊 ？Period 到啩？你知唔知每次 Kitty 減肥失敗之後佢會點啊？佢會好黑好 down， 仲會更加暴飲暴食，思覺失調添啊！我唔想再見到佢咁樣啊 ！Kitty， 如果係都要做 model 嘅話，咁我哋分手啊！哇！你家陣用感情嚟要挾佢啊？你算係咩男人啊？嚇！人啊，最緊要揾到自己嘅價值觀啊！嗱 Kitty， 如果佢要挾同你分手嘅話，分就分啦。Jackie 啊，人哋2個嘅嘢我哋唔好理咁多啦，我哋照翻自己嘅 planning 去做嘢。你哋啲男人咪就係咁噶咯？你知唔知我哋女人啊撐得咁辛苦為乜嘢啊？無非啊都要想我哋身邊嘅男人支持下我哋，鼓勵下我哋啫。啊，你哋唔單止冇咁做啊，仲用感情嚟要挾我哋添。
你哋變心啊，根本就係自己把持唔住，唔好將所有責任推晒我哋女人身上。係，你講咗去邊度啊？我有講錯咩？4年前我轉工嗰陣，你咪係咁樣樣，我有怪錯你咩？你唔單止冇支持我，仲翹住第二個女人啊！我認㗎，當其時我係工作狂啊嘛，我忽略咗你。但係講到底，我都係做嘢啫，我冇做過對你唔住嘅事啊！但你點啊？你一腳踏兩船啊！我諗你到今時今日都唔知4年前發生過啲咩事。咩事啊？4年前我喺非洲拍廣告，遇着當地政變，嗰啲叛軍走嚟酒店入邊見人就殺。我覺得自己冇命翻香港，我攞起電話得翻架機，我諗都唔諗，我就打俾你。喂，Jackie，喂，我而家開緊會啊，有咩遲啲講下。喂，對唔住，我而家聽唔到你電話，請你留低口信，我會盡快覆你。你話俾着你心唔心淡？咁當時我唔知發生緊咩事噶嘛，不知者不罪啊。所以我冇怪你啊！我翻嚟不停揾你，想問清楚我哋之間發生咩問題。但我揾咗你3個月，你3個月都話唔得閒啊！呢啲你嘅藉口嚟嘅啫。喺你同我分手之前，我係親眼睇住你翹住耶達喺度街度行緊㗎。我有冤枉你咩？我而家終於明點解當日你用咁嘅語氣同我講分手。我好肯定話俾你聽，我係同你分咗手，我先開始第二段感情。我就係唔想一腳踏兩船，我先一次一次約你，希望問清楚我哋之間發生咩問題。但係你一次一次令我心淡，一次一次令我失望啊！我點解又信你啊？你係質疑嘅，你應該4年前問我，你係珍惜我哋之間嘅感情嘅，你就唔會一句都唔問就同我講分手。你根本就係怕我飛你，所以你係搶先開口話飛我先。你事業上好勝啲，你感情上都一樣，你就係緊張會輸俾我，你冇諗過會輸咗我㗎。